因為係一個樓王單位因為23萬呢度咧仲包埋啲風窗俾你嘅嚇，同大家講翻，因為單你風窗呢度嘅平時我哋話嘅你都要做落嚟都要成皮嘢咁樣啦，係嘛？我哋所有飄窗位置唔計面積嘅，所以咧你用起嚟咧會好實用嚇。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區啦。假如你唔想攞太多手扶出嚟嘅話咧我哋可以操作1成手扶其實都 OK 嘅，剩低可以做分期或者0.5成手扶都 OK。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嚇，我係大菠蘿嚇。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市坦洲鎮嘅金地4幾城嚇。咁今日呢個樓盤咧，平時大菠蘿拍二手拍得多嚇。咁一手樓嘅話喺坦洲嘅話咧，最佳推薦嘅樓盤咧，一佳景康城，二金地4幾城。咁金地4幾城呢個咧，因為我哋喺即係本地呢啲地方咧，就比較了解呢啲樓盤嘅品質啦仲有一個小區咁我哋睇到呢度咧係佢一個加推20棟樓王嘅廣告嚇。咁今年咧我哋話嘅樓市咧，你話一手成交係咪好好咧？個人覺得就叫麻麻咯，唔係話特別好嚇。畢竟香港、深圳咧呢啲一手樓咧係肯定好好多嘅。但係我哋作為呢啲四線城市嘅話，我哋應該咁講，咁你就即係客戶咧應該冇咁多嘅。咁我哋咧呢個樓盤依家咧推嘅一手樓咧，最主要推薦嘅一係4棟，前方4棟呢啲我哋叫做大2房單位啦、3房單位啦，仲有呢度7棟4棟、7棟、20棟呢3棟單位為主。咁我哋呢個小區有咩優勢咧？即係假如我哋話客戶上嚟睇樓，有時候唔單止睇個樓盤噶嘛。假如我哋話同佳景康城睇起嚟，你會揀邊個小區？咁每個小區有每個小區嘅好處嘅嚇。我哋呢個小區呢個叫法式園林啦，大家睇睇呢個園林呢個位置啦。即係你睇到呢園林嘅話呢，我哋話呢啲動物仔咁樣，你睇上去你視覺呢你會感覺好舒適、好舒服嘅嚇。咁我哋就算到咗你收樓嘅時候，我哋話驗樓師，你嚟驗啲樓會唔會滲水或者施工有冇咩啲弊端毛病啲嘢呢？特別少嘅嚇，特別少，應該係咁講。所以呢個樓盤咧，大菠蘿就都極力推薦下。我哋依家咧帶大家上去睇睇我哋20棟樓王呢單位先嚇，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嘅。好啦，我哋嚟到樓上嚇，我哋睇翻下呢個樣板間先。首先睇呢個樣板間咧，就係120方嘅樣板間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呢個120方嘅戶型嘅話咧，可以做到我哋嘅4房2衛我哋叫做松龍抱珠戶型。最重要咧，呢個戶型嘅話咧，佢送咗呢個我哋竟然叫做送咗入戶花園咁樣。呢位咧，呢度同大家講聲2 lift 3伙嘅。咁呢邊單位全部自己使用。咁呢度咧好似搞露營咁樣，哇咁大地方
都係送俾你用喎，大佬係嘛？即係靚就靚喺度呢個戶型嚇。我哋睇翻呢個戶型入嚟睇睇先。呢個戶型咧，首先同大家講翻呢度咧就樣品間，但係咧我可以俾大家一個驚喜。如果假如你買咗呢種單位嘅話咧，交樓標準真係唔係咁樣嘅。但係咧你要做成呢個一模一樣嘅話咧，裝修咧只需要花23萬嚇。大家睇下呢個裝修，呢度裝修咧大家知道咧啲背景牆啊，交樓標準咧係乳膠色白牆嘅嚇。但係依家咧我哋做咗護牆板嚇，仲有呢啲。大家睇到呢啲中島台嚇，仲配埋呢啲家私咁樣，睇上去係咪好靚仔呢個單位嚇？咁入嚟咧，大家睇到哇！呢個沙發咧全部配咗之後咧，我哋呢個位置其實如果喺金地4幾城嘅話，呢個小區嘅話咧，個人覺得嚇呢個戶型咧係最靚仔嘅。一方正，第二位置都靚，因為係一個樓王單位。因為23萬呢度咧，仲包埋啲風窗俾你嘅嚇，同大家講翻。因為單你風窗呢度嘅，平時我哋話嘅，你都要做落嚟都要成皮嘢咁樣啦，係嘛？雖然話呢個窗咧，即係大家睇到呢個窗啲玻璃咁大嚇，睇到我哋嘅游泳池啦嚇，因為畢竟係樓王位置。呢個封咗窗之後，我哋啲客廳咧顯得就比較大嚇，舒適舒服嘅。咁我哋睇翻呢個電視呢個背景牆嚇，做成呢種咁樣呢啲就。瓷磚大理石呢種嚟嘅，所以睇上去特別靚仔嘅，做埋我哋嘅風管機咁呢種戶型咧，我哋睇睇第一個房間先。咁呢邊呢個房間嘅話咧，大家睇到呢度咧就仲做埋咗我哋話嘅做多個衣帽間俾你嘅即係因為呢度係兩個洗手間啊嘛，咁呢個衣帽間有嘅話咧更加靚仔舒適噶嘛，大家睇到呢衣帽間一個7字形咁大空間用得足夠，仲有我哋呢邊嘅，到時候咧，我哋依家樣板間咧做嘅辦公區亦咁樣，但係咧，如果你擺翻床位咧，空間都足夠嘅。我講翻我哋再睇翻下我哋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嘅話咧，就呢種戶型嘅話，因為佢係方正戶型佢就方方正正，但係你話攤床位呢個位置咧，可能唔一定話每個人會覺得話空間夠大，但係咧其實足夠用嘅，足夠方正嘅。我哋做咗呢啲吊頂俾你呢個背景牆都做埋晒俾你嘅啦。咁呢個小區咧，同大家講翻，你買得呢個小區，肯定對呢個生活咧有品質、有追求如果你即係啱啱買翻嚟交樓標準咧，可能你就話嘅，哇！你哋視頻拍得咁靚仔，但係交樓標準咧就唔一定達到自己入住嘅要求我哋睇翻第三個呢邊房間先。第三個房間呢度咧，大家睇到咧，我哋係用咗一個飄窗呢個位置咁樣去利用咗呢個位置嘅，咁顯得房間都唔會顯得細咁樣咁呢做咗啲吊頂配備咗我哋嘅呢啲即係呢個台，有時候寫作業做工作都要一個書台咁樣嘅睇翻呢個公共洗手間位置，公共洗手間呢位置咧，我哋呢度咧係推拉門嘅咁呢啲推拉門，大家睇到你可能鏡頭咧，你唔一定睇出我哋嘅五金件啦。如果你唔靚仔咁我哋呢個小區咧，我哋有一個工藝展示房間俾大家睇嘅。假如你嚟睇樓睇到我哋嘅施工工藝水電啦即係做出嚟嘅，即係確實係夠靚仔。咁如果係裝修呢種門嘅話，呢個門套咧，同大家講翻就貴翻少少，要2000幾蚊呢種門套因為咧大波攞都做裝修，即係你未裝修之前咧，我可以大概報價俾你睇咁我哋護牆板呢啲嘅話咧，即係客廳啲護牆板呢啲都100零蚊到一個方咁呢個咧房間呢個就冇大嗰個主套間嘅，但係咧空間感都足夠大我哋展示咗一個衣櫃咧，就我哋話嘅，依家做衣櫃咧唔一定話全部一定係用板去封起嚟嘅咁呢度咧，大家睇到呢度就係一個飄窗呢位置，但係呢個位置咧都係一樣望住我哋嘅游泳池朝南向咁呢單位咧靚就係一個位置靚仔，朝向靚仔。假如到時你裝修成呢種風格嘅話，入嚟咧就舒適舒服嘅我哋再睇翻我哋隔離有個141平方141平方咧，咁佢俾我哋呢啲戶型嘅話，一多咗一個洗手間第二佢嘅格局咧，我哋話叫做咧就叫做一個南北通對流單位我哋依家120方呢種咧，雖然話唔係話完全嘅南北通對流單位，但係就話
佢送嘅位置俾你使用空間唔一樣嚇。過嚟睇睇，咁呢邊咧都有我呢個20度呢個精裝修交樓標準嚇，大家到時候可以詳情都可以諮詢翻大菠蘿睇睇，即係配備嘅嘢。我哋睇翻呢度141方呢種咧，同大家講，首先佢呢個門咧比較大嘅子母門比較大嘅即係闊落好多。咁呢個就右晚間原木式咁樣睇翻呢啲裝修啦。咁呢種戶型嘅話咧，佢一個好大嘅特點南邊北邊南北通，仲有咧就將我哋呢個廚房呢個牆位咧剝咗之後，大家睇到呢個成個開放式嘅廚房顯得特別大即係客廳顯得特別大氣咁呢個入晚間咧做咗我哋嘅餐邊櫃啦所有係呢個原木式嘅原木風咁我哋呢個南北通嘅話咧，等於係啱啱我哋睇到遊園池係南邊嘅景觀，咁我哋都可以到北邊呢個花園呢個景觀嘅，即係樓層高少少咧就更加舒適啲嘅咁同大家講翻，我哋呢邊嘅樓咧就樓王單位，你比其他單位咧肯定要貴翻少少。如果係我哋嘅細單位，依家係12000蚊到一個方起，即係有啲樓層低啲嘅，高啲嘅咧要去到13000蚊到。樓王單位咧仲有貴少少。首先大家睇睇一個呢個戶型中唔中意？小區中唔中意？園林景觀中唔中意？小區配套食肆啦、超市呢啲啱唔啱你嘅要求先？我哋睇翻下呢邊房間呢邊嘅房間咧就4個房間到嘅呢個就我哋話做咗一個書房方方正正到咁啲擺到啲設備咧睇起嚟都幾靚仔嘅。咁我哋呢度咧就等於我話呢個第二個呢個房間呢度咧多咗個洗手間位置，即係套間大家睇翻下呢個套間啦。呢個套間嘅話咧，我哋話其實呢個房間咧，個人覺得唔係好大但係咧佢一個套間之後呢個叫做衣帽間連埋個洗手間一齊嘅話咧，顯得就會靚仔少少。即係畢竟依家我哋話嘅年輕人又好係嘛，父母又好，即係各有各嘅一個私人空間位置去使用睇翻下公共洗手間位置先，呢邊嘅公共洗手間啲位置咧，大家睇到佢呢個多到個飄窗位置嘅，因為呢度咧係唔計面積嘅，同大家講翻。我哋所有飄窗位置唔計面積嘅，所以咧你用起嚟咧會好實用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區啦咁我哋睇翻第3個房間呢邊先。第3個房間呢邊咧，哇呢度設置咗哇好多呢啲公仔如果你話嘅你有小朋友嘅，俾小朋友一個空間從細到大對佢呢啲即係中意嘅玩具全部收藏起嚟一個好好嘅懷念去體驗。好，睇翻我哋主人房先。主人房呢邊咧就我哋會體現得出我哋客廳夠大啦，主人房夠大啦。相對於我哋120方嘅單位嚟講咧，呢單位咧就係呢個享受會主人房會更加靚高少少，應該咁講。一個一排一式個嘅衣櫃咁樣就係到埋我哋呢度嘅主套間。主套間呢度咧，大家睇到佢洗手間咧配嘅係2個嘅，唔係呢個洗手台啱啱講錯，洗手台即係大家咧唔會爭係嘛。仲有我哋呢邊佢備備一個浴缸，有一個浴缸呢位置因為呢度嘅話咧，同大家講翻，你大咗少少咧，你可以配置嘅嘢就唔一樣我哋仲有配置咗呢個冷暖風俾你嘅即係天氣凍嘅時候你可以暖風啦，係嘛咁樣就更加舒適舒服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20棟嘅主要推薦嘅單位啦我哋咧繼續去睇睇我哋4棟嗰啲單位先。好，咁我哋嚟到4棟嚟到4棟咧，帶大家都對比下我哋呢個125平方，同我哋啱啱拍嗰啲120平方啦、141平方有咩區別首先同大家講解係4棟呢邊嘅話咧，佢即係我哋叫做特殊啲單位就贈送咗一個儲物間嘅，即係喺你屋企門口咧有一個儲物間。咁呢個儲物間後期你可以自己裝翻玻璃放住啲嘢就 OK 嘅啦。咁首先睇翻呢個人講係比較靚仔嘅戶型125方呢個戶型。呢個戶型嘅話咧，佢裝修咗之後，大家可以入嚟睇到我哋呢度咧，我哋叫做咧係去到5個房間首先睇到呢個贈送嘅呢個房間先。
贈送呢個房間咧，如果未裝修之前嘅話咧，同大家講翻，呢個係一個牆體喺裏面嘅，要裝飾下，至顯得方正。因為我哋嘅住房屋咧就人養屋，屋養人嚇，咁就肯定要方方正正嚇，正氣凜然咁樣住起嚟咧，舒舒服服嚇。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先，廚房呢邊嘅話咧。即係都會留好晒我哋蘇門食櫃冰箱位置俾你嘅，空間肯定夠大。大家講翻，咁最重要咧，呢個戶型咧就叫做南北通戶型。大家講呢度咧係北邊咧望住我哋嘅應該講沿住嘅一個坦洲大道啦，仲有坦洲嘅一個中心啲區域咁樣嘅嚇。咁我哋南邊嘅話咧，同大家講翻，南邊呢邊嘅話咧，睇翻我哋成個花園小區，你封咗窗之後，大家睇到呢個客廳。哇，幾大啊！呢客廳大家睇到呢客廳空間感又夠大即係呢度咧望住我哋成個花園呢個位置咧係比較靚仔嘅個人覺得，因為我覺得其他啲戶型咧有時候咧佢個露台望出視野景觀咧就冇呢個咁正嘅咁呢個戶型咧1年前咧就有一個就我哋個粉絲澳門嘅客戶咧就買咗呢種戶型，後面去裝修咁呢個戶型咧點解話佢會中意咧就係、房間我哋話嘅夠多夠方正仲有咧依家金地四嘅人呢度咧，我哋話就係做一個我哋話端午節嗰啲有啲一口價單位大家可以參考下即係細尺數嘅有，大尺數嘅都有最重要係首先睇翻你中唔中意呢個小區先。你中意呢個小區咧，我哋話你想購買啲單位嘅時候咧，同大家講翻，我哋叫做一房一格做晒風管機嘅呢房間客廳做晒風管機。睇翻我哋公共洗手間位置先，公共洗手間位置大家睇到我哋連一個梳妝鏡台咁樣係一式過嘅有啲小區咧，假如交樓標準咧，可能話少做半塊鏡俾你仲有我哋用嘅呢啲門三節碟啲門咧，你就入出去空間會大啲。如果你用嗰啲單一兩塊玻璃咁打開咧，佔用空間就唔好使啊！呢啲就好用我哋呢個小區咧，一品質，第二用材用料要過得關先至得睇翻個第三呢個叫做第三個房間即係佢贈送我哋唔計嘅話，呢度係屬於第三個房間。咁呢邊嘅房間咧，呢個房間就細少少如果我哋話有啲粉絲客戶覺得我哋主人房唔夠大，可以做埋衣帽間，可能話會喺個做多個門咁樣咁就做埋衣帽間都得。我哋睇翻主人房先，主人房呢度咧，大家睇到呢個空間感就會更加大嘅依家就係我哋話嘅一個距離即係視覺會都覺得比較大啲嘅景觀都靚仔嘅，我睇翻下佢個主套間先。主套間呢邊嘅話咧，我哋話嘅即係隱私啲感覺咧，就是窗呢度咧，我哋等於叫做朝西北邊西北邊呢邊咁樣咁呢個大家可以睇到咧，我哋呢種單位嘅話咧，即係贈送率比較高仲有贈送啲空間咁呢個戶型咧又通透好多咁我哋都睇翻下，我哋隔離呢度仲有一個叫做3房1衛嘅戶型，大家睇睇先。哇！前面呢邊嘅話咧，因為我哋呢棟樓咧，同大家講翻就唔係新家推，所以有啲單位咧，業主哋已經入住咗啦，咁呢邊啲單位咧就要贈送啲空間，依家都用緊嘅，即係可以自己裝翻呢個門咧，要自己裝翻就唔係開發商裝嘅。睇翻下呢個88方3房1衛呢戶型先。大家入嚟睇到呢個戶型嘅話咧，可能有唯一少少唔好缺點，就係個人覺得咧係呢個廚房咧就唔夠方正嘅，大家可以睇到，因為佢啲門入嚟咧啲過道咧就冇夠方正咁我哋依家佢做呢啲叫做一口價單位，一樓層可能冇咁靚仔啦。第二，可能啲戶型係唔係話啱唔啱但係我哋好多港人朋友話翻嚟，哇！呢啲900幾尺啲單位其實都唔錯喎間見啲小區配套都 OK 嘅。我哋呢度都做晒啲風窗俾大家睇到咁呢邊咧就因為佢呢個露台咧喺我呢棟樓咧突出嚟位置，所以睇到我哋嘅成個花園就連嗰個泳池都可以望到少少嘅咁呢種單位咧就有3個房間如果平時有時度假翻嚟，但係佢呢個咧就係總價夠低，同大家講翻我
我哋呢個小區，假如你唔想攞太多首付出嚟嘅話咧，我哋可以操作1成首付其實都 OK 嘅，剩低可以做分期或者0.5成首付都 OK。因為我哋呢個開發商咧，佢話嘅，只要我哋港人朋友中意呢啲單位等大家可以買到，我哋話嘅就可以幫你諗辦法即係去操作翻嘅。呢度係我哋第二個房間咁你睇翻下第三個呢個房間先。第三個房間呢度咧就比較靠近我哋呢個洗手間位，呢個洗手間位置啦，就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會唔會話偏細但係我覺得可能對於我哋好多港人朋友講，其實呢個空間都幾好用噶啦，係嘛？呢個第三個呢個房間咧，一樣可以放得低1.5米、2米嘅床位。咁呢個房間嘅視野景觀咧，即係個人覺得可能望住對面嘅樓望住對面採光係冇問題嘅，即係視野可能冇咁靚仔。所以我個人建議咧，呢小區嘅話咧，每一個戶型每一套單位你一定要上嚟睇過呢啲實體睇樓每一套單位上去感受先，舒服 OK 係嘛？最重要咧，價位要攞得靚仔。咁講到價位樓咧，你唔靚仔嘅話咧，因為我哋咧每日就即係對住呢個開發商啲銷售即係跟進。平時我哋對啲二手樓、一手樓有所了解係嘛？咁你買啲單位咧，會唔會話更加保值少少或者住起嚟會唔會更加舒適少少咧？你要記得屈膝大菠蘿啦攞優惠更加要屈膝大菠蘿啦我哋話嘅，我可以帶你二手樓、一手樓對比過之後，再嚟揀呢個小區值唔值得入手嘅好啦，如果你對金地4記城呢個小區即係感興趣嘅，記得屈膝大菠蘿加大菠蘿嘅微信。拜拜。